日本成功地發射一枚裝載國際太空站物資嘅火箭，其中包括一個提供給予一位日本宇航員嘅機械人。日本太空探索機構官員話，呢一枚裝載有食品、飲用水同埋其他物資嘅 H2B 火箭，星期日凌晨從種子島太空中心升空。呢一個情感智能機械人將會作為今年較晚時候進入國際太空站嘅日本宇航員若田光一嘅夥伴。